嚟到呢一課呢，我哋已經進入咗 cost accounting 嘅部分啦。咁今次我哋會俾翻一個基本介紹，大家講翻一啲重要嘅概念啦，同埋呢cost accounting 入邊牽涉嘅一啲字眼嘅。咁點解有 cost accounting 呢？其實係因為呢，我哋呢未必一定呢係喺供應商入邊呢去買一啲貨品入嚟，跟住再轉售出去嘅。譬如好似呢度咁啦，我哋可能開餐廳嘅時候，好多時呢其實呢我哋都係自己去買原材料，咁跟住呢去自己加工。如是者咧，先會出到咧一杯咖啡咧，去銷售俾客人嘅。咁所以咧，其實咧牽涉到自己一個生產嘅過程。當係咁嘅時候，咁我諗我哋要花一啲功夫先可以計算得到咧呢杯咖啡嘅真正成本價啦。再唔係好似以前咁，因為我哋咧以前係喺供應商嗰度直接攞貨，咁供應商用幾多錢賣俾我哋，嗰個就係成本價咯。咁 cost accounting 咧複雜就係在於呢個位啦。咁如果喺 income statement 嚟講咧，因為我哋而家係自己買材料去生產貨品，咁所以咧就會有少少分別啦。個 opening inventory 同埋 closing inventory 咧，我哋會特別強調係講緊 finished goods， 係一啲我哋已經完成咗生產嘅貨品。因為咧，你想象下，如果我哋自己生產嘅話咧，其實你個貨倉入邊咧可能存放咗一啲整好嘅貨品啦，又或者咧可能係一啲原材料，咁所以要分清楚咁解啫。但係我諗咧，以前話 purchases 個位咧就應該冇咗㗎啦，因為我哋話我哋唔會再喺供應商嗰度直接買貨，咁反而咧係自己生產，咁所以咧就應該係 production cost of finished goods， 我哋自己去計翻究竟我哋生產貨品個成本係幾多。至於 carriage inwards 本身就係講緊我哋喺供應商嗰邊入貨，喺供應商嗰邊運啲產品入嚟我哋公司，中間牽涉嘅運輸費用。咁但係因為我哋而家自己生產啦，咁所以咧就唔會有呢類嘅費用㗎啦，反而咧就可能會變成都係運輸費，但係講緊嘅咧就係由我哋自己工廠完成生產之後運啲貨品去門市嘅時候，中間牽涉嘅運輸費用。咁而 less return hours 咧應該就冇咗㗎啦，因為咧我哋都冇咗喺供應商嗰邊直接入貨，咁所以何來退貨呢？例如啦，喺新冠肺炎下，好多公司咧都決定自己生產口罩拎出去賣嘅。但係究竟一個口罩嘅成本係值幾多錢呢？其實可能連一啲議員咧都未必識得計喎。譬如鄧家彪咧就話一個口罩嘅成本應該大概2毫紙左右，一盒就50個。點解你賣成98蚊咁貴嘅呢？你究竟係咪呃人錢？係咪掠市民水呢？但係其實咧2毫紙即係講緊咧口罩一啲基本材料費用，我哋咧係需要計算埋製作口罩嗰啲工人嘅成本啊、廠房租金落去嘅。咁所以如果計算埋呢啲嘅時候，其實咧一盒口罩定價98蚊咧，其實都未必太貴嘅啫。所以你見得到以前咧，我哋話 cost of goods sold 咧，你背公式都可以計算到出嚟㗎啦。人工啊、租金呢啲，我哋就擺落 other expense 去處理嘅。但係當咧原來自己生產嘅時候咧，人工、租金咧可能真係會包含喺嗰個貨物嘅成本入邊，可能包含喺嗰個 cost of goods sold 入邊。所以可能你會問，究竟邊啲成本係包落個貨物成本入邊，包落個 cost of goods sold 入邊呢？咁呢個呢，其實可能需要大家首先學習咗點樣去將啲成本去分類先。咁如果講到 cost 同埋 expenses 嘅分類方法嘅話呢，我哋呢會有3個分類方法嘅。第一個分類方法就叫做 by function， 第二個分類方法呢就叫做 by traceability to products， 第3個分類方法呢就叫做 by behaviour。而呢個 video 咧，我哋只係集中討論 by function 最易嗰個分類方法先。by function 咧，其實主要咧係想分2類嘅 cost。第一類嘅 cost 我哋叫做 manufacturing cost， 又或者其他名就叫做 factory cost、production cost。顧名思義啦，佢就係同個生產過程咧係有關係嘅，或者簡單嚟講就係喺工廠出現嘅一啲成本啦。而第二類嘅成本呢，就唔係喺工廠產生嘅成本，咁可能呢係一啲 office 一啲寫字樓出現嘅成本啦，佢係同生產過程無關嘅。咁我哋俾個名佢就叫做 non-manufacturing cost， 又或者 non-factory cost、non-production cost， 甚至就叫做 administrative cost 行政嘅成本啦。又或者呢度我哋好快咧去俾個例子大家啦，你見得到其實可以有好多嘅成本，好多嘅 cost expense 咧係牽涉喺一間公司入邊嘅。但係究竟邊啲係 manufacturing cost， 邊啲係 non-manufacturing cost 呢？咁我哋逐個睇啦。頭2個咧就係講緊 lubrication oil 潤滑油，一個咧就係搽喺咧一啲產品度，另一啲咧就係搽喺我哋啲機器度。
咁但係咧，我諗應該呢兩個咧都係 manufacturing cost 嘅一種啦。咁因為咧，你搽喺產品度，咁即係講緊喺生產嘅時候你要搽上去啦。咁又或者咧 machines 都係出現喺工廠入邊，咁所以咧絕對就係 manufacturing cost 啦。至於 carriage outwards of finished goods，就係啲產品已經完成咗啦，咁跟住咧係運出去俾客人時候牽涉嘅運輸費用。但係咧，因為咧個產品其實已經完成咗啦，咁應該咧就再唔關個生產過程事，咁所以呢個咧就應該係 non-manufacturing cost 啦。咁之前咧我哋講過應該就冇 carriage inwards 噶啦，咁但係咧其實呢個唔係我哋以前講嘅 carriage inwards 啊，係講緊 carriage inwards of raw materials。就算你唔喺供應商嗰度直接攞貨，你都可能咧要喺其他供應商嗰度攞啲原材料翻嚟噶嘛。咁所以中間呢啲運輸費用由咧嗰個原材料供應商去運一啲原材料去我哋工廠嗰個費用咧，呢個咧就應該係 manufacturing cost 嘅一種，因為咧都係牽涉咧嗰個生產過程事嘅。咁至於 loan interest 貸款，咁我諗咧就同個生產過程無關啦，咁所以係 non-manufacturing cost。Factory rates 咁好明顯啦 ，factory 工廠嘅差餉，咁所以都係 manufacturing cost 啦。Salaries of foremen， 咁其實 foreman 咧係解工頭啊，咁即係咧你生產嘅時候可能咧需要一啲監工去睇住啲工人去整嗰件產品，咁所以都係 manufacturing cost 啦。Salesman commission 一啲 sales 嘅佣金，咁其實已經進入咗銷售嘅過程，咁所以咧係 non-manufacturing cost 啦。Cost of packaging labour就係講緊咧，我哋要請一啲工人咧去幫手包裝件貨品，咁所以咧都仲喺個生產過程入邊，故此就係 manufacturing cost。Depreciation of plant and machinery， 咁講到明咧係 plant and machinery 廠房同埋機器嘅折舊，咁呢啲都係咧一啲工廠嘅費用 manufacturing cost。Depreciation of delivery trucks for delivering goods to customers， 雖然都係 depreciation。但係因為咧呢個係講緊我哋運送貨物出去俾客人嗰架 delivery trucks 嘅 depreciation， 咁所以呢個費用咧都係喺銷售過程喺運送貨物俾客人嘅時候產生出嚟嘅費用，咁所以咧係 non-manufacturing cost 嘅一種啦。最後 royalty 咧其實係解一啲版稅，因為有陣時咧我哋可能要得到一啲版權咧先可以去生產一啲貨品出去嘅，咁故此啦，如果係 royalty 嘅時候，呢個咧應該係 manufacturing cost 嘅一種。